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15分鐘套餐，原因咧就因為有網友咧就問啊，可唔可以咧整一個10分鐘以內做好嘅嘢啊，又飽肚啊，剩啊咁樣。我覺得咧，如果咧即係想10分鐘完成嘅話咧，你不如去買個外賣啊，或者去煮個即食麵算啦。你俾多5分鐘我得唔得咧？或者啊，俾多7分鐘我得唔得咧？嗱，如果想食一個 OK 嘅套餐咧，你俾多5分鐘我就 OK 噶啦。15 ready 好未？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其實咧15分鐘之內咧煮好一餐咧唔係唔得嘅，但係點解好多人咧都成日話有冇可能啊？唔得啦，即係喂起碼都半粒鐘啊，剩啊咁樣。原因咧，我覺得啦嚇，因為係你嘅程序安排得唔好啫。假如你嘅程序係安排得好嘅話咧，你絕對係可以喺15分鐘之內煮到一餐非常之美味嘅套餐嘅。咁啊，當然你一定要揀啱材料啊，揀啱食譜啦嚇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2個食譜嘅，一個咧就係辣腸意粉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青瓜沙律。OK， 即刻開始咯喎。首先第一樣嘢。煲滾一煲水，落啲鹽，用嚟煮意粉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做少少切切剁剁嘅功夫咯喎。好，呢度有蒜頭同埋乾葱，我哋咧將個蒜頭咧切片啦，乾葱同樣地個頭咧我哋唔要啦，呢度乾葱。跟住咧我哋炒散咗啲乾葱啊，然後咧留翻1/3出嚟。呢個咧就係意粉嘅，呢個咧就係for沙律嘅。OK， 咁我哋做第二啲嘢咯喎。好啦，切青瓜個頭唔要啦，磨一磨佢啦。好，揾一個兜，然後揾一個日式嗰啲薄刨，咁然後批喎。小心手啊，批嗰陣時。好，嗱一個如果你夠嘅話咧，當然可以停止啦。咁但係呢個青瓜沙律你其實可以 keep 嘅，放喺雪櫃就得噶啦。好，刨好咯喎，跟住搞我哋嘅沙律汁啦。就喺呢度啦，沙律汁非常之簡單嘅，揾一個兜啦，跟住咧落我哋嘅材料咯喎，生抽、米醋、楓樹糖漿，又或者咧可以落蜜糖都得，然後 wasabi 你可以唔落，但係我覺得落咗之後香好多嘅，然後咧橄欖油，揾一個手動嘅發蛋器攪勻佢，攞翻你啲青瓜出嚟，跟住嗰1/3嘅乾葱。放埋落去，然後將呢一個攪拌好嘅汁啦，咁啊其實開始有啲結身噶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淋落去啦，一次過唔好淋晒住，撈一撈佢先。好啦，撈咗一次之後，倒埋剩餘嗰啲，再撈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。呢個時候咧，你煲水咧應該係滾噶啦，然後我哋即刻咧就去煮個意粉咯喎，煮個意粉啊嚇。嗱，今次咧我用咗嗰啲貝殼型嘅意粉啦嚇，咁啊佢咧就話9分鐘就 ready 噶啦，咁但係因為咧我哋一陣咧仲要炒一炒佢嘅，於是乎我哋煮7分鐘，即刻撳7分鐘之後咧就 ready 噶啦喎個意粉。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咧就會切一個 chorizo 啦。咁 chorizo 咧其實係西班牙一啲臘腸嚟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嘅話咧，佢有一層衣咧，你一定要解開佢，然後咧搣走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硬噶啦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嗱，假如你揾唔到呢個臘肉腸或者係唔中意呢個臘肉腸嘅話咧，你可以揾香腸做都 OK 嘅。嗱，我哋咧將呢個臘肉腸切開一半，我哋嘅目的咧其實想將佢切啲細粒嘅，咁我哋咧少少類似滾刀咁樣啦。總之咧唔使咁平均嘅。細細粒粒就得噶啦。點解要細細粒粒咧？因為我哋揀咗呢一個貝殼型意粉咧，就係想可以一羹羹咁食啊。咁你細細粒粒咧就會好啲啦。好，搞掂咯噃。跟住你去預備你嘅番茄膏，有我哋嘅臘肉腸啦，然後咧仲有我哋嘅乾葱、蒜頭片。我哋就要等呢一個貝殼意粉就嚟 ready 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煮下嗰個臘肉腸咯喎。好啦，剩翻大概3分鐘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開始咧煮你個臘肉腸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咗個火，就熱一熱個鑊啦。OK， 個鑊 ready 咯噃。咁我哋咧落啲油啦。第一樣嘅咧就係臘肉腸落咗先。你可以用咧中大火去煮呢一個臘肉腸㗎。
如果你用香腸嘅話咧，都係咁做啊嚇。跟住開始聞到啲香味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嘅乾葱落去啦。放咗乾葱之後咧，我哋就變成中火細少少，就去落茄膏咯。茄膏咧，我哋係要炒香佢㗎嚇。好啦，時間啱啱好，意粉 ready。我哋咧要做啲乜嘢咧？畢少少呢一個pasta water 出嚟啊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個意粉咧可以倒晒啲水佢啊，就係咁啦，倒晒啲水咯。跟住咧落啲蒜片啦 ，pasta 兜佢啦，跟住咧落少少你呢個 pasta water 先，跟住咧攪勻佢啦。咁啊等嗰啲茄膏咧可以同嗰個 pasta water 咧再溶少少嘅。好，再落啲啊，慢慢咁落，因為 pasta water 咧其實係充滿呢一個 starch 澱粉質啊，咁所以咧你煮落去咧佢好快就會結。再加埋咧呢一個茄膏咧，其實咧佢係會再結啲嘅嗰個汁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唔係稀㗎 ，OK？ 喺呢個時候加少少鹽、黑胡椒，完成啦，食得㗎咯喎！食得啦！哇，喂，即係唔錯啦！如果你有一餐飯自己吔，或者係兩口子吔，有意粉嚇，又有啲肉，跟住又有蔬菜，喂，想點？呢個又可以帶飯，幾好啊 ！Perfect 啊！食嘢，very good， 味道啱啱好，用羹食好啲，差到點啊？正，好好味。嗱，我真實拍攝呢條片嘅時間咧，我係大概用咗25分鐘啦。因為咧，我要搞啲鏡頭啊，又要影下相啊，執下呢啲，執下嗰啲啊，清洗下一啲嘢啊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喺屋企做嘅話咧，絕對可以快過我呢一個時間嘅。OK， 咁啊個沙律咧，如果你真係唔急嘅話，你可以做定先，等佢醃耐啲咧，個味道咧更加好㗎。係咪正啊？放工翻嚟都可以做啊！呢一個。OK， perfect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繼續食。